瓜、狗仔。你係點樣睇到噶？我可以蒙眼古式卡嘅原因係因為我聽到你嘅愛自己又唔係逃避件事嘅，會考翻好嘅成績嘅，點解嘅？可以選擇逃避，但係可能你逃避咗，你都係會發生噶。咁你逃避10000次、1億次，咁佢又係會揾翻你嘅。咁不如揾一次去好好表達自己，去好好咁樣講俾人哋聽，我點樣咯。咁一個人點樣活出自己嘅獨特同色彩？令自己望到更大，即係世界幾大，你就好奇心就有幾大。你如果想做一個 YouTube， 你會想做一個咩主題啊？幫佢去療癒下，有啲焦慮嘅人瞓唔着，又陪佢去講解下，幫助更多人識更多人，咁呢個世界就會更美好。藍藍，歡迎你。Hello，今日咧好輕鬆嘅，冇標準答案嘅，你想講乜都得，所以你放鬆就得噶啦，咁今日咧，我哋有一個好特別嘅嘉賓喎。咁啊，傳說之中咧就係有一個叫薛詩嘅媽媽啦，係我哋國策嘅同學仔啦。咁佢女女咧就自從有一次我上網睇過佢條片，咦？點解佢會可以蒙眼，跟住會睇到嗰啲顏色卡嘅顏色嘅咧？跟住我就對佢產生咗一個好大嘅興趣。咁有一次咧，咁佢問咗一啲關於宇宙啊、愛啊，同埋乜嘢係使命嘅問題。咁我就覺得呢一個女仔實在太特別啦！我哋用一個小朋友嘅視角去睇而家我哋大人嘅世界，又睇下我哋今集探索到啲乜嘢咯。歡迎你 ，Hi， 你叫咩名啊？我嘅名叫林千南，今年9歲。我成日咧聽媽咪講啦，你問佢一啲好得意嘅問題喎，係嘛？係。你嗰啲問題係咩問題嚟㗎？就係例如乜嘢使命啊？點解我諗唔起前世嘅記憶嘅？我做人投胎係嚟做咩噶？你呢啲問題幾時發生呀？幾歲開始？從此我真係差唔多5、6歲啦。媽媽介紹咗你之後，我就開始成日問呢啲問題。你3、4年前就問呢啲問題啊？咁你第一個問題，你係使命啊，定係前世咧？首先係使命，跟住先前世。哦，咁我好想知啊！呢個即係話你而家做緊嘅嘢，你覺得係咪你嘅使命啊？唔知道。唔知道。我覺得就唔係。你覺得唔係？點解嘅？因為正常人做嘢嘅時候，即係好似你起身擦洗面，係正常人都會做嘢。我諗應該唔算使命，即係人人都做同樣嘅嘢，點會係使命啫？哦，所以使命係有啲不一樣嘅。你頭先話前世，你可唔可以講深入啲啊？即係我點解回想唔起前世我係做乜嘢？即係做人啊，做動物啊嗰啲咯。但係你點知會有前世呢？你覺得有？係。哦，咁如果真係有前世啊，咁你覺得啫，有機會係咩嚟㗎？你嘅前世？好人先會投胎做人啦，但係我又唔知道係咪好人，所以我覺得我上一世我就應該都係動物咯，類似。哦，動物。係。OK， 哇，幾得意喎！呢個我上次咧同你探索過，即係我聽過你講一個叫愛自己啊。你有冇印象？有。乜嘢係愛自己啊？南南？愛自己即係唔好逼自己做一件事。例如咧？就好似你病咗，你要逼自己唔好食朱古力，咁樣都係算係愛自己，不過係比較勉強咯。即係點講呢？即係逼自己要愛自己咯。但係如果咧你病咗都食朱古力嘅話，就唔係逼自己嘅愛自己咯。咁係咩啊？即係你寧願食朱古力都好過俾自己咁大壓力。哦，所以我病咗其實都可以食朱古力。係，只係可能媽媽唔俾啦。我見到你啱啱望咗一眼媽媽喎，可能媽媽唔俾。咁
我記得你嗰條片有講過話，如果我真係揀咗食朱古力，我就負責翻食朱古力嘅後果就得啦。係咪啊？你呢句說話可唔可以再講下你點解咁睇嘅？本來病你就唔可以食甜嘢啦，咁你食咗之後，你可能病情會更加嚴重啦。但係呢，因為你好想自己食朱古力，所以就唯有唔好逼自己俾咁大壓力。但係你就有翻個後果咯。哦，所以愛自己就係、我首先要尊重自己嘅決定。係。咁然後我揀咗嘅時候就唔好後悔，因為呢一個選擇係我自己選擇嘅，個結果我自己承擔翻就得啦。係咪咁嘅意思？你承擔得翻就可以啦。係。咁你覺得呢個世界嘅人有幾多人識得愛自己啊？5成6成咯。即係好多人有啲識，有啲唔識咁樣啦，係咪？係有啲唔識。你覺得佢哋唔識愛自己係好多時都會點呢？人哋蝦你嘅時候，你唔識反駁咯。可唔可以舉一個例子啊？即係好似你喺學校，你俾人抌你啲書啦，倒啲水落你個頭上面啦，但係你淨係可以去默默承受住嗰啲嘅俾人欺凌，係欺凌咯。你就唔會講俾老師聽，就唔會講俾媽媽聽，就咁承受住咯。就好辛苦啦。係啊，咁你覺得應該點呢？如果愛自己嘅話呢，就應該去勇敢地講俾老師啦、爸爸媽媽聽，同埋講俾佢哋聽係唔啱嘅。有機會都會佢哋唔理啦，又會俾人鬧啦，又會唔信我哋噶嘛。如果唔理咪唔好理佢咯，你都唔好理佢咯。即係直情唔理嗰個同學係嘛？但係都要為自己發聲。係因為咁樣做會點呢？對自己？對自己唔會有即係有啲嘢喺個心裏面唔夠膽講咯，即係會有種好唔舒服嘅感覺。所以我哋都要適當地去回應嗰件事。係。OK 我又聽媽咪講啦，對於宇宙呢，你又好似有好多問題嘅喎。因為呢，聖經講過係天父創造地球嘅某一件事咧，但係邊個係創造天父嘅咧？答唔答到啊？邊個創造天父啊？要俾冇天父又點會有地球咧？又點會有人類咧？好好嘅問題，歡迎留言啊！你有冇答案啊？冇。但係你都不斷去問緊呢個世界有冇人答到你個問題？係。咁我哋試下大膽假設啦，即係我當玩啫。咁你覺得有冇人創造天父呢？我覺得係宇宙自己憑空生咗一個人出嚟。即係你嘅意思係話宇宙係一誕生嘅時候就有晒所有嘢啦？係咪咁嘅意思？憑空生咗個人？應該係，即係我想，即係宇宙係無限咁大噶嘛，冇得數噶嘛。咁我就覺得係。宇宙首先係創造咗天父，再創造咗地球，再創造咗人。咁邊個創造宇宙呢？宇宙我都唔知啊。所以我頭先我自己感受到你表達嘅意思係，宇宙本身已經喺度啊，有冇機會係咁呢？但係點解宇宙本來就喺度呢？點解會有人呢個出現呢？有冇人答過你呢個問題？我問過媽媽，但係佢唔識答。有冇問過老師呢？有，我問過個宗教老師，佢都話唔知。7日之前咪特朗普宣布有外星人嘅？係。嚇咁我哋撈埋外星人講，咁人類啦、外星人啦都係人啫。好啦，咁你覺得有冇一個可能就係外星人創造人嘅？有冇機會呢？好少機會。原因呢？因為我覺得外星人佢咩都唔識做，即係淨係識連嘢都唔識講，所以我就覺得好少可能係外星人創造人。如果有一個外星嘅講法就係話，有機會係混種而出嚟嘅。咩意思？混種即係話好多年前咁有一個叫 Anunnaki， 即係阿努涅奇嘅外星種族，咁因為佢哋好缺乏金屬，
咁因為喺地球有好多嘅金屬啦，咁佢嚟到咧就提取一啲嘅資源。咁但係咧，原來挖掘金屬咧係好長時間同埋好大勞動力嘅。咁當時嘅 Anunnaki 嘅人咧，佢就冇辦法有咁多嘅勞動啦。咁就將原生喺地球嘅原居民，即係我哋本身係大腳白嚟嘅，咁就將我哋嘅基因混種，混咗變成而家嘅智人嘅人類。咁就去幫助佢哋去提取金屬。點解要去金屬呢？就係因為佢哋星球缺乏咗一種物質，係關於大氣層嘅。呢個係一個外星即係 UFO 界嘅一個講法咯。咁係咪即係傳說？係咪真嘅呢？你冇辦法 fact check 啊。我諗就大家保持一個客觀嘅睇法，就睇下嚟緊2026、2027已經公佈咗有外星文明啦。咁睇下會唔會有進一步嘅資料啦。咁但係我覺得都好值得參考。個原因喺邊度呢？即係嗱，你諗下個宇宙咁多星球，咁有咁多人，咁多地方，點會冇人呢？咁如果有人，咁得兩種人啫。咁一係蠢過你嘅人，一係叻過你嘅人。咁如果佢叻過我哋，咁如果有呢啲文明可以做到我哋混種基因，其實都唔係冇可能嘅喎。咁又係。好啦，咁宇宙你仲有你有冇應該咁講，喺呢個社會裏邊有幾多人係開心㗎？我覺得大部分人都係開心，即係90%係開心嘅。點解嘅？因為我覺得如果冇快樂嘅話呢，佢個世界就自然唔會有色彩咯。但係我又識咗好多一啲喺生活上面遇到一啲挑戰嘅朋友啦。咁你覺得你如果有一句說話或者一段說話，你好想俾佢哋，令到佢哋活得開心啲嘅，你會同佢哋講咩呢？我就會陪佢講，你唔開心嘅話，呢世界就會冇色彩，你個人就自然會化成灰。咁所以要點啊？咁所以要做好自己，唔好俾自己咁大嘅壓力，就好似我啱啱所講嘅愛自己。點樣用愛自己呢個 concept 咧？即係譬如話，我今日我考試唔合格，咁我點樣愛自己？點講呢？即係如果你考試唔合格，咁就唔好喺心裏面忍住，將個考試卷抌咗個垃圾桶，收埋喺櫃桶，就大膽咁講俾阿媽媽聽，去發洩自己嘅心情。我希望媽媽都會明白嘅。點解你會咁諗嘅？因為愛自己就係唔好逼住自己，唔好令自己有咁大嘅情緒。唔好壓抑佢。係，唔好壓抑。咁我發咗出嚟嘅時候，會唔會我發完之後都會仍然會好唔開心㗎？會嘅，但係可能你食下雪糕啊，可能去公園玩下，就自然會唔記得㗎啦。所以我哋第一步原來要接納自己情緒先喎。係。好好啊！呢個起碼都接納咗自己情緒啦，然後揀翻你自己喜好嘅部分去做。咁再點？咁下次考試咁點咧？下次考試就去盡力咁溫啦，唔好諗哎呀又唔合格啦，我英文最差噶啦。咁就俾多啲信心俾自己，唔好令自己感到即係唔好令自己感到好冇成功嘅感覺咯。所以要憶記起自己成功，同埋自己俾力量自己。我聽到。哇！你我覺得你講啲嘢咧，真係唔似一個即係小朋友講緊嘅嘢。有冇人咁樣講過？佢哋講我好神奇，好特別。你點睇咧？我冇所謂咯。點解嘅？因為我覺得其實每個人都唔同，都係獨一無二嘅。好似我同學仔，佢個靈魂係彩色嘅，咁我自然都陪佢唔一樣啦。聽聞你係睇到靈魂嘅顏色嘅喎。係。咁你睇到我咩色啊？藍色。藍色嘅，我睇唔到噶，所以你睇到就係噶。第一次你同我講嘅時候咧，喺西餐廳咧，我都覺得好震驚啊！我自己，因為我每一次我感受到我自己都係藍色，但係當然啦，即係喺大人嘅世界，佢會覺得係咪真嘅咧？我自己都有咁樣諗過，但係又好神奇喺你隻眼嗰度睇到喎。好啦，咁我覺得
頭先你又講到關於即係愛自己接納嘅部分。咁你覺得每一個人話係獨特同埋有色彩，咁一個人點樣活出自己嘅獨特同色彩啊？令自己望到更大，即係世界幾大，你就好奇心就有幾大。唔好去令自己感到呢個世界好似冇人錫我嘅，呢個世界好細嘅。其實咧，呢個世界咧係可以超級咁大嘅。點樣做呢？第一步，首先如果唔開心嘅時候，努力令自己去冷靜落嚟啦。冷靜唔落嚟都唔緊要嘅，可以入房冷靜啦，唔好扮門啦，唔好亂抌嘢啦。第二步咧就係冷靜完陪媽媽講我錯咗啲咩，我知我錯，下次唔會咁樣啦。如果下次都係咁樣咧，就要受到應得嘅懲罰。係回應啦，呢個世界對你嘅懲罰回應啦，係嘛？跟住咧，咁第三步就係如果你呢一次下手唔夠重，又下一次又係唔夠重嘅話咧，咁你就可能應該覺得哎呀，活住都冇乜意義啦。咁其實都冇乜所謂噶，你可以即係你想冷靜一下就冷靜一下，去跑下步都好啊，去公園玩下都好，就唔好逼自己去冷靜。媽媽鬧你就一定唔可以喊，因為媽媽成日講喊係唔啱嘅，喊嘅意思就係你獨立唔到。哦，原來要揀翻自己開心嘅嘢，唔好壓抑自己嘅情緒。係吓，咁然後呢？咁就係愛自己嘅行為，因為愛自己其實最重要係唔好逼自己啦，唔好去令自己好有壓力啦，同埋唔好抑壓自己嘅情緒咯。但係同時我聽到你嘅愛自己又有一個提醒嘅作用，就係話當我哋接納咗自己嘅時候，又唔係逃避件事嘅喎。你都話會考翻好嘅成績嘅喎，係咪啊？係。點解嘅？因為有啲人話愛自己，我淨係愛自己得啦，淨係做自己想做嘅嘢咪得咯。咁我聽到你嘅又唔係喎，你都會反省嘅。嗱，咁佢又唔係真係選擇逃避，你遇到困難時可以選擇逃避，但係可能你逃避咗，你都係會發生噶。咁你逃避10000次、1億次，咁佢又係會揾翻你嘅。咁不如揾一次去好好表達自己，去好好咁樣講俾人哋聽，我點樣咯。我覺得哇，好精彩喎！呢句真係你話你要頭先聽媽咪講話，你都想做 YouTuber 啊嘛？你如果想做一個 YouTube，你會想做一個咩主題啊？做一個即係可能一個療癒師啦，療癒嘅主題啦，揾一啲唔開心嘅人去幫佢去療癒下，有啲焦慮嘅人瞓唔着，又陪佢去講解下，跟住大個就可以上去即係一啲嘅療癒嘅工作，去幫助更多人，識更多人，咁呢個世界就會更美好。咁呢個係咪你嘅使命啊？我本人就覺得唔係咯，我覺得我嘅使命就係好好活，好好生活啦，唔好俾自己咁大壓力咯。好好喎，我覺得即係呢個係我自己有個人感受，我又覺得出自你一個咁年輕嘅身軀，但係有呢啲咁嘅諗法，真係我都好意想不到。同埋咧，我自己其實咧我都準備有一啲問題問你嘅，我可唔可以問你㗎？可以，咩都得。咩都得啊？係。你覺得地球似唔似一間學校咧？我覺得就唔係太似，因為咩嚟啊？地球首先係外表咧係圓嘅，學校雖然可以係圓，但係就圓會好奇怪。係正方形嘛？係正方形都正常少少啦，三角形都正常啲，但係圓形我個人就係覺得會陣間唔知碌咗去邊，碌咗去大海度。你覺得人死咗之後會點啊？
應該會，即係好多人講人死咗會上天堂咯，但我覺得唔係咯，我覺得人死咗首先會一個地方度去抽走晒我前世嘅記憶先。哦，點解嘅？因為既然我哋諗唔到前世嘅記憶，咁我哋就可能俾人抽走晒啲記憶咯。咁如果照嘅你咁樣嘅講法，咪即係話靈魂係會輪迴嘅咯？係咪啊？係。你點解會咁諗嘅？因為我覺得因為媽媽同埋其他啲好專業嘅老師啦，都陪我講過，人死咗係可以復活好多次，只係你唔知下一世投胎到邊一個媽媽啦，可能下一世唔係做人。你最想拍嘅第一條片講咩？講一啲關於人死後會到邊嘅咯，因為有啲人覺得天堂同埋地獄係唔存在嘅。咁你覺得係唔點？我覺得都係假嘅。哦，咁你會講係假嘅？唔係，我會講有啲人認為係假，有啲人認為係真嘅，係因為我哋每個人嘅想法都唔一樣噶嘛，冇啱冇錯噶。所以你會講兩個唔同嘅觀點。係。頭先你講冇對錯啊嘛。我記得我上次同你傾偈都有講過，我話你覺得自己做得好好嘅，但係有人話你，哇，你咁差嘅，你做得，咁人哋話你做得咁差，你會唔會唔開心咧？唔會，唔好在意別人嘅想法，別人講嘅都唔係對，都唔係錯嘅，即係我啱啱都講咗啦，有真有假噶嘛，咁可能佢講嘅係啱嘅呢，可能佢講嘅係錯。其實在意別人嘅想法都係唔愛自己嘅一個行為。點解嘅？點解佢嘅想法咁係啱定錯呢？又唔可以講佢錯嘅，因為你喺呢度啦，咁你呢度有個世界啦，咁佢又有個世界啦，咁我哋兩個既然世界都唔一樣，咁即係好似你係住喺呢一度，佢住喺呢一度，你喺度大嗌，即係呢一邊嘅人喺度大嗌啦，你可以聽唔到，可以聽得到。哦，就好似人哋陪你講嘢，你都可以聽唔到噶。所以大家根本就係一個唔同世界，我可以選擇用唔用呢一個觀點，我可以揀用，同埋可以揀唔用。係，你明咁嘅意思啊？明。哦，所以如果嗰句說話越對你有幫助嘅呢，就越可以聽啦。就好似你玩遊戲，你得一個子彈，咁你射咗，你就冇子彈啦。但係你可以唔射嘅，你可以選擇留翻第二次用。原來我哋係有選擇權喎。係選擇權。你講。你都可以選擇聽人哋講，你都可以選擇聽人哋講。好好啊！你點睇讀書咧？讀書我個人係諗係一定要讀書，因為如果你唔讀書，你自然咧就唔會識嘢咯。咁唔會識嘢就自然唔會知道下一步應該要行邊一條路。咁嗱，有啲小朋友啦，都讀唔成書啦，又或者佢讀書唔係咁好啦，咁點啊？讀唔到書咪唔好讀咯。咁係點啊？其實都冇乜所謂。其實你讀唔讀都係會有後果噶。你讀書，你到時成為警察啊，可能一啲好律師啊，啲好高地位嘅人物咯。可能但係如果你唔讀書，就做乞丐啊，嗰啲掃地工嘅人啊，嗰啲保姆啊。就係咁咯。咁你讀書同埋唔讀書後果都係唔一樣，就唔會不勞而獲咯。啊，好啊！咁我不如調翻轉啦，而家你有冇咩問題想問我？我想問你點解上次我哋去食西餐嘅時候，點解你講人係完美嘅，係冇不完美嘅？宇宙啦，有好多暗物質啦。基本上咧，係充滿住氫氣同埋氦氣喺裏邊嘅，氫同氦。咁
氫嘅比例咧係大於氦，所以咧太陽先可以燃燒啊嘛，佢先可以做核聚變啊嘛。咁只要咧喺個氫氣嗰度減少1/1000咧，呢個宇宙九大行星同埋生命都冇辦法出現嘅。模擬一個宇宙冇嘅物質，咁會有咩後果呢？咁樣咁我發覺而家見到嘅好多星系啊，好多我哋見到嘅結構呢，就唔會存在，大部分星系會散晒嘅。我哋啲星系由我哋知道嘅正常物質組成啦嚇，咁但係佢哋要靠暗物質提供一個好大量嘅萬有引力，去令到啲正常嘅物質會凝聚喺裏邊，然後去產生我哋知道嘅星系、星星等等。所以暗物質係宇宙結構嘅一個必須要有嘅一個條件咧。你會發現原來呢一個宇宙所有嘢係要咁完整嘅結合，我哋先能夠有生命。即係少一份呢個世界就唔會出現，冇辦法出現咯，因為佢冇辦法形成核聚變咯，因為氫同氦嘅比例已經係。所以如果氫少咗一粒或者兩粒，咁呢個世界就根本就唔會有我哋，唔會有呢個九大行星。係，所以根據呢一個 concept， 每一刻點會唔完美啊？如果你一唔完美嘅話，就自然唔會有九大行星啦，咁就自然會有我哋啦。所以有得我哋呢一刻每一刻嘅事件都係完美嘅安排咯，但係我哋有對完美嘅預設，我哋會覺得咁樣就叫完美啦。呢個係人類睇呢個世界要完美嘅限制性思維啊！假如我哋接納每一刻嘅片刻都係完整嘅片刻，其實我嘅視覺一有完整嘅片刻，咁其實我就只需要接納佢同埋順應佢運作，咁我就冇拉扯同埋冇抗拒咯。咁如果冇拉扯冇抗拒嘅話，係咪就係完美啊？哇，問得好好。調翻轉就係，如果我哋睇每一個睇法，每一刻都係完整嘅安排、完美嘅安排，咁拉扯同抗拒佢係冇辦法發生嘅。拉扯同抗拒嘅發生係基於我對事物有抗拒，我覺得呢件事唔應該係咁。即係你可能唔見咗一樣嘢，你就會覺得好怪責自己。呢件事我就應該好好保管佢，唔好令咁就唔會唔見啦，係咪啊？咁係咁好似呢啲應用嘅事件。咁首先啦，我都會用翻你個招嘅。我用翻你個招係咩咧？就係接納咗自己情緒先咯。我會唔開心啊嘛，因為我哋人咧真係會覺得咁樣係唔好嘅。咁我接納咗，咁然後接納完之後，我再咁樣落去都冇意思嘅。咁我就去睇其實呢件事咁完美去發生咗之後，咁下一步可以做咩咧？唔見咗啊？咁我學到啲乜嘢？我學到嘅係下次好好保管咯，下次好好將呢個物件擺喺一個我能夠 keep 到嘅位置咯。又或者呢一次經歷話咗俾我知，原來我都可以唔袋咁多錢喺身咯，我用電子支付咯。所以呢一件事情可能到最終叫負面嘅，我定義佢係負面嘅，但係佢都係一個我生命裏面必經嘅旅程，我都可以提取佢裏面正面嘅意思，讓我喺生命上面前進咯。咁我哋就會用咗呢件事。咁我聽有人講呢個宇宙係你自己創造嘅，你想要咩就會得到咩，只要你配合。咁如果你跌咗嗰1000蚊、10000蚊，唔知幾多蚊啦，咁你係咪去用行為去行動啦，用想像力去想啦，咁佢係咪會出現翻㗎？兩者要結合咯。你講得好好啊！呢個世界，你過緊嘅宇宙啦，同埋我過緊嘅宇宙都係兩種宇宙嚟。頭先你講得啱。咁即係譬如話，我睇到你媽咪，或者你睇到你媽咪，係兩個唔同嘅人嚟嘅。咁呢個係基本邏輯。好啦，咁如果我喺生命上面我遺失咗一件事，我輸咗1萬蚊，我好想揾翻1萬蚊，但係我齋想咧，我坐喺度齋想咧，係唔會發生噶嘛。所以我必須要結合我要揾到1萬蚊嘅行動咯。咁你就努力去尋找佢。冇錯，用盡我嘅全力，然後做到無能為力為止。通常亦都係因為你用盡全力，做到你無能為力咧，嗰1萬蚊好大機率會出現。咁即係你用行動
同埋想像力去揾翻嗰10000。Exactly，想像力就係人類最大嘅潛能啦。正啊，同你傾呢啲偈幾過癮喎。不如咁啊，去到結尾啦，我都想即係我認識你咧，都係因為你做咗一個叫即係蒙眼揾到嗰啲卡嘅練習。你介唔介意今日可以做多一次俾大家睇下？唔係叫你表演嘅，其實只不過俾大家認識哦，原來人類都有唔同嘅功能喎。係可唔可以啊？係。好。我可以蒙眼古色卡嘅原因係因為我用咗個即係其實眼睛係個擺飾物嚟嘅，即係老師成日講眼睛你睇唔睇到㗎？連鞋帶都唔識綁咧，眼睛就係一個擺飾物。其實老師係講得啱，眼睛係真係一個擺飾物嚟。擺飾物？咩叫擺飾物啊？即係裝飾咯。哦，眼睛係裝飾嘅啫。係，好似你望嘢，你望到有部手機喺台面，係咁其實你眼睛望到，跟住傳遞去你個腦袋度。咁呢，如果唔要眼睛嘅話呢，咁你就淨係用腦袋去望。唔用眼睛係就淨係用腦袋去望。因為其實眼睛係只係幫你通過去傳遞個信息，佢只係一個傳遞信息嘅媒介或者一個工具。就好似你WhatsApp 咁，你需要打字傳信息啦，咁你都可以直接講俾佢聽㗎。所以我唔需要經 WhatsApp，我只要將個信息直入去你度就得啦。係而你就係用呢個方法。係。OK，好，等啊，睇影唔影到啊？影得晒。你試下向我呢一邊，你呢個方向。咁樣係啊。非常好。誒咁樣跟住就你講完就 show 俾觀眾啦，又係。呢張係荔枝啦，呢張係苦瓜啦，可唔可以快啲啊？可以啊，快啲啊！呢你唔張係收到晒呢張啦，就咁。咩啊？蘇辣蘇椒係小狗，小狗跟唔跟到？跟到睇到。檸檬可以高少少。荔枝係啦。消防車，嗯。呢張消防車，呢張都係消防車。狗仔、辣椒、苦瓜、狗仔、荔枝、辣椒、消防車、消防車、辣椒、苦瓜、檸檬、苦瓜、檸檬。啊，好嘢喎！真係，你係咪第一次睇呢個？好啲。好，我睇 IG story 啦。你係咪有一個功能你係聽啊？係嚇，可唔可以做聽嗰個？聽啊！你哋聽色卡咯，得唔得㗎？定係聞㗎？乜都得㗎。乜都得。咩都得，哦，你戴咗眼罩自己睇，係嗰個搭卡，使乜攞多少張？唔使啦。都唔使啦，係啊，OK，我擰住面洗啊下，好，洗遮唔到髮，洗完啦。綠色、慢慢要擺耳仔，紅色，綠色，綠色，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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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色，黃色，黃色，黃色，綠色，紅色。哦，我想問咧，你係點樣睇到㗎？就咁好似啱啱講，你可以 send message 俾人，你都可以講嘢俾人。咁我睇到就係我係淨係用腦袋去睇嘅，即係用個間腦。哦，就係用個間腦，係即係我哋知嘅係松果體啊嘛，係嘛？
即係嗰個位，你睇到嘅時候係點樣睇到嘅？因為你睇唔到，即係你隻眼係睇唔到。你係有影像入咗個腦度啊，定係聽到聲啊，定係聞到味，定係點樣咧？首先我係經過好多個訓練啦，好似扮有張綠色，有張藍色，你就去慢慢咁接觸下佢啦，慢慢去聞下佢有咩特徵啦，慢慢聽下佢啦，去唔好分散注意力咁樣聽啦。好安靜咁聽啦，去喺個腦袋裏面有影像咯。喺腦袋裏邊有影像嘅，係嗰個影像係點樣？好似幻燈片咁樣，菲林咁樣一格啊，定係彩色好清晰噶？就好似藍色會幻有海嘅影像，綠色有草嘅影像，紅色有可能車厘子、士多啤梨、蘋果，有啲唔一樣。黃色就係香蕉咯，就好似呢一啲咁。如果聽嘅話，我就可以聽到榨汁聲咯，即係聽到榨汁聲啊！如果摸嘅話，我就可以摸到毛茸茸噶啦。聽就可以聽到狗仔嘅叫聲咯。哦，係好清晰嘅。係消防車就可以聽到 B 戶 B 戶，同埋可以可能如果聞就聞到一陣燶味咯。聞到燶味。係因為救火啊嘛，啲火嗰啲有啲煙味咯。要點樣先練到出嚟嘅咧？都係要每一日咁練嘅，都係。要練啲咩啊？可唔可以講㗎？可唔可以得㗎？好似每日蒙住眼啊咁樣，我扮一下，我唔知㗎，就係就咁我唔眯埋眼，好似綠色唔知啦，跟住一路練啦，練係咁，即係聽下佢有咩嘅變化。你覺得練咗呢一個對你人生有啲咩幫助咧？對考試有幫助。即係因為咧，我眯埋眼，咁我去摸啦，摸啲字啦，咁我仲學咗一啲即係都係比較神奇嘅嘢，就好似嗰個潛能開發嗰個老師講，佢個阿仔之前成日考試都係攞咩唔合格啊，即係攞啲。即係都好似冇攞過 A 啊 B 嗰啲，結果咧佢學咗呢個之後咧，科 A 加星。點解佢睇到個答案啊？唔係，即係好似眯埋眼摸啲字，跟住就摸到啦。咁即係扮就 apple 咁，就眯埋個眼，跟住摸，跟住閂埋本書，腦袋裡面有影像。跟住寫一次錯，再寫一次，再錯，再寫一次。跟住咁樣訓練佢記憶，就咁樣就你就可以記得 Apple 點算。幾得意喎！呢個學習方法。very good。好啊，咁我哋去到結尾啦，呢個訪問，送俾觀眾嘅一句説話，你想講咩？我想講世界咁大，唔好俾自己去。留喺屋企裏面，世界幾大，好奇心就幾大。唔好世界咁大嘅話，就好好去釋放自己，好好去令自己冷靜落嚟。多謝你啊，多謝藍藍。